上車。好啊，老豆教我揸車啊。嘿，你都成日坐啊！我以前考試嘅時候，知唔知我點講？要凳鏡波，就係要校好張凳，跟住我倒後鏡要校好，肯定係空波啦。跟住就開車啦。OK。哦，你好似識咁喎。你繼續講。咁呢三個腳踏係咩嚟啊？極力子、迫力同埋油門啊嘛。啊，好似識揸咁喎。踩咗極力子，入一坡，鬆手掣俾油，咁架車就行噶咯喎。你講到咁犀利，試下嚟。我試？唔敢啊？咩唔敢啊？試咪試咯。好啊。記得啲步驟啊。記得。好。轉二波。係。OK 喎。你真係冇偷我架車嚟揸？冇啊！犀利喎！哇！正唔正啊？正。中唔中意部車先？中意。中意就好啦。到時到你18歲，部車就係你噶啦。記住要好好錫住部車。知道。老豆啊，我可唔可以揸多2個圈啊？嚟咗啊！咁快手嘅？等埋廠啲零件就 OK 啦。喂，你有冇話想上咩色㗎？幫你噴埋啊！唔使咯，我中意原本咁樣。咁你過幾日嚟拎得㗎嘞喎？呢架嘢唔整係可惜啊！我老豆留俾我嘅。咁你老豆好錫你喎，咁難 keep 嘅車都留俾你啊？交俾你啊，我快去做嘢先。喂，你哋間班係咪就嚟執啊？係啊，就嚟執啦。Hello， 車房姐姐。唔好嘈住，你記唔記得係邊支酒啊？係支 rum 嚟嘅，上面支 Heaven Runs Heaven。係咪呢支啊？咁點解4年前你都會記得咧？好難唔記得，真係好浪漫咯。鬼妹，浪漫係假㗎。唔好意思，我仲好相信愛情嘅。有個男仔肯為佢兩肋插刀，梗係浪漫啦。我對愛情睇法就冇咁偉大嘅，我就覺得車房姐姐根本就唔愛亞仔。點可以咁講㗎？佢到今時今日仲對佢念念不忘，仲繼承埋佢車房喎。呢啲唔係叫愛，叫咩啊？呢啲叫良心或者罪疚。你真係好唔浪漫。我只係睇透咗愛情嘅真相啫，唔係我利用下你，就係你利用下我。你哋慢慢，我準備下。喂，去邊啊？秘密後花園啊！小心啊！市井有個大葉仔，大葉仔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啊！葉仔 Happy Birthday！點解你哋會記得嘅？梗係記得啦，我連你時辰八字我都記得。許個願先啦。好。
好啊！去咗乜嘢園啊？我想紅哥快啲醒翻。喂，你單拖嘅初戀啊？佢啊唔得閒。你生日喎？唔緊要啊，生日啫嘛。唔緊要，你生日喎。唔緊要啦，有我哋啊嘛。啊，又 very romantic 啦。喂，咁今日咪冇得拆禮物咯？哦係啊，所以我諗住拆你啊。哦，好啊，你想拆前定後先啊？後先。蛋糕。後先好啊，識玩嚟一拆。嚟咧，喂，咁嘅咩？咁係拆禮物啊嘛，我點知你啊？你拆，我喺度嘅啫，我唔喐噶，我唔識喐噶。咁咪淨係拆到前面咯。你中意啦，你生日啊嘛。趴低。嚟咯，又嚟？驚。嚟咯！真係好熱愛音樂。啊呀！你要多謝爸爸媽媽將你拋棄，多謝紅哥執個手尾，執你翻嚟，市井俾你當屋企。如果唔係，遲早喺街俾人打死。呀！到你咁惡毒嘅你個人。呀！成日扮戀愛專家，情聖上身，溝姐姐100分，做男人0分。哦，乜鬼嘢話？成日話咩醉死夢生？講真，我都唔知你邊句假邊句真。哇！OK，有啲水準啊。OK，你個初戀成日周圍飛，酒店房得自己，呃緊你，叫你唔好沉船嘥氣，當我臭死，今日講句白頭到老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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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勁咗喎！兇狠。哇嚇，葉哥真係葉哥，犀利啊！啊！